咧？屌你老味，要我哋成班人喺就係幾個人喺度輪流去推你。喂，唔使講話。想嘅大佬啊，點唔係想嘅咩？你唔想，但係我知道你唔係喎。我知道你唔係喎，我知道你好撚活躍嘅喎。唔係呢個，到而家我都仲係趌下。唉，好啦，咁好氣嘅。總之我話俾你聽，我知道你嘅人多過佢哋。咁係，啱唔啱先？咁係，你唔好喺我面前耍嘢，我話俾你聽。仲有嗱，呢度唔講嘢啊！屌你個老味，我琴日屌你老味，佢喺呢個錄音室咩話？你講過咩啊？我講過咩啊？我講過咩啊？你琴日喺我講過咩啊？我講過嘢喎。我講過咩啊？我喺度錄音嘅時候，你話，屌你嘅名，我今日想早啲翻屋企㗎啦，俾你腳口咁拖住晒，因為琴日錄音咧就4個人喺度啊嘛，4個人喺度咧咁啊喺度錄，因為我錄音係冇呢個，即係好耐冇錄過音，咁啊自己夾佢係嘛，佢喺度屌鳩我。咁啊，講完啲唔緊要啊！講完唔緊要啊！仲要喺我哋4個人坐喺度嘅，對住喺後邊行來行去咁樣，結果導演叫翻佢坐低喺度。喂，錄音你唔可以有聲行噶嘛？有地氈㗎，老四。地氈都唔應該行。OK，咁點啊？我係好點我話咩啫？我想喺錄音室打你㗎啦，不過喺無線嗰度我就唔打你嘅啫。我喺呢度打我邊度都打過你？梗有咩問題啊？你打我有咩問題啊？係啊，真係。咁咩？我哋都咁樣咁搞。你使乜咁衝動啫？我衝動。冇。即係你喺拍緊嘢嘅時候唔緊要，知唔知啊？做嘢啊嘛，我一啲表現都未講過出嚟。但係我知道你，屌你咩？成夫人去顧你嗰架3輪車，唔使講。總之你以後唔好見到我。咁啊點啫？咪唔好咪唔好咯，所以唔搞咁衝動啫，係冇事，冇事嘅，就係衝動啫，冇事，真係冇事。有咩事啊？我哋冇事啊！唔係咁樣對佢唔得㗎，佢以為個個都可以恰，即係個個認得㗎咁。喂，大佬嗰啲工作人員梗係俾你恰到啦，係嘛？我唔得㗎嘛，係嘛？你覺得係佢度出嚟啊？條因為點解咧？你喺個錄音室，我喺度自己夾咁喺度配緊音，你夾我喎。我琴日真係想喺嗰邊打佢，不過即係喺無線嘅地方我唔打。OK， 係咁啦。OK，冇事。撞到我都嚇親啊！冇事，佢唔居㗎嘛，佢咁有所謂啫，我冇所謂㗎，我冇事啊。試過咁樣，冇事啊？都冇嚇親。頭先佢喐隻眼啊，有冇整親？有冇整到？有冇整到啊？冇事啊嘛，係嘛？冇。OK，但係佢嚟到之後就已經谷咗1日㗎啦，唔知點解。做乜嘢？因為幾次叫佢都冇。係咯。唔緊要啦，唔去。冇事，依家有嘢寫幾好。你真係，我覺得冇事啊，我絕對係，我唔介意嘅，冇問題 ，OK 嘅。幾驚我，好驚。親我啊！你驚乜嘢？其實我哋全部都係驚。都幾廿年㗎啦，喺度，唉，怪佢怪佢咩啫？係咁㗎嘛。好啦，我哋影咗相先啦。佢係咁㗎。喺嗰度，頭先佢間個位。食咗蛋糕未？有冇食到蛋糕啊？梗係食咗啦，生日蛋糕唔食點得？咁佢哋仲要。